我哋去咗氣候變化博物館，入面有好多嘢睇㗎。呢艘係中國嘅破冰船，我哋仲見到北極湖啊！你睇下，幾大隻北極熊啊！哇！呢個有啲喺冰河入面啊！哇！北極熊啊！我哋玩咗影相機，影咗好多靚相啊！我哋跟住再去咗公園添。故鄉，好開心啊！我哋下次再玩啦〜